谢谢你哦，你给我点，我不需要，我都不想来，你还给我不如靜点。少少啊，好冇啊？唔會好嘈啊，真係，好冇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揸唔到車咁樣。你可唔可以收細個聲音？OK，同你講嘢。點解啊？你可唔可以收細個聲？好細聲噶咯喎，已經。咁人哋講嘢，你又話人哋唔係啊！我揸緊車，佢真係好。你而家講嘢，你收細聲，O 唔 OK？喂，點樣啊？嚟㗎？O 唔 OK？O 唔 OK？我就叫你細聲啲啫，我都叫你細聲啲。我冇出過聲啊，我咪叫你細聲啲，咪跟住冇出過聲啦。我而家都係同你講，你唔好飲咗幾杯，唔好嘈我先得㗎。我冇嘈我。咁咪得咯，你唞下啦。我唔需要你講嘢。唔係，佢有要求，我都有要求，啱唔啱聽啊？唔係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我哋冇問題㗎。佢有投訴，我都有投訴啊嘛。搭車可以講嘢㗎。唔係啊，你可以講嘢，我唔係唔俾你講，我即係話你好太大聲啦，細聲翻少少。哦。咁我揸緊車，你影響我，你唔好，咁我咪唔安全啊？你咁樣講啱，但係你開緊嘢喎，你嘈緊嘢。咪你唞下啦，飲咗幾杯就，好唔好啊？我唔想出聲㗎，不過你出聲㗎。喂，我梗係要出聲啦，我揸緊車，我都要出聲㗎。咁點啊？咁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我哋真係咁你想點啊？啲水喺度嘈喧巴閉喺度。嗌警察，嗌警察咯。OK。睇片咯。OK，睇片咯。黐線嘅你。睇片咯。嘈喧巴閉喺度，我叫你哋唔好嘈，因為佢講嘢我冇出聲。我都叫你唔好嘈啫嘛。我都叫你唔好嘈啫。你飲醉咗啊？你飲醉咗啊？係嘛？錯啦，冇嘢，我有。咁嗌警察咯。唔嗌警察咯。係咯。屌你咪打嗌警察。OK。屌你真係。我有啲屎水。喂，佢哋喺後面傾偈，我都冇出過聲，我就叫你唔好咁大聲。喂，搭的士唔准人傾偈㗎。係啊。搭的士唔准人傾偈。係咪先？大咗聲少少。你唔好嘈。得啦，唔好講，唔好講。係咪搭的士唔好講？你要飲兩杯水，你有錄影，我都有錄影。你唔飲得就唔好飲啦。我係唔飲得㗎，不過我覺得你唔飲得咯。唔係，阿賢哥。慳啲啊你！講法律啫嘛，啱唔啱先？係啊，我真係講法律啊！你騷擾緊司機啊！講法律，我聽你落車仲得啊！同你你喺度講緊嘢，死啊你真係！好就講啦，唔係講咯，我同你玩咯，OK 㗎，冇問題。玩啊，唔好唔玩啊 ！OK， 真係唔好唔玩啊 ！OK， 你真係 OK， 你有錄影，我有錄影。我揸的士㗎，大佬，我唔係俾你玩㗎，啱唔啱啊？你問下收個姐姐啊！慳啲，你落慳啲，你真係。你落車，我同佢玩。阿賢哥，我同佢玩。好大件事嘛，冇撚嘈。你落車。啦，哎呀。OK。我以為佢好撚醒啊！唔好講啦，冇。哎呀，唔好講啦。OK，可以再報警㗎。辛苦晒。馬上到啦。係啊，冇講嘢。唔係，我哋講道理。講道理喎。你講道理咩？你有道理啊！馬上唔好講啦。哎呀！你聽日走使問翻三位姐姐啦，講道理。唉，真係講道理喎。和氣生財嘛。姐姐你哋自己講啦。知啦，你唔好講啦。你自己講啦。我哋你好撚醒啊！點都醒過你啦。仲有錄影㗎嘛？點都醒過你啦，飲過幾杯屎水。咁你咪揸車咯。
師傅。揸車我揾多過你啦。你唔撚知啊？屌你啊！真係，唉，唔知以為你好勁啊！唉，勁啊！自己行過嚟啦嘛，唔好上車啊嘛，拜拜係咪？唉，真係呢啲朋友真係唔好識添啊！飲幾杯屎水，飲嗰幾杯屎水又拜拜啊！真係，唉，真係搞唔掂嘅真係，唉。即係落車。啊。唉，夾埋隻醉貓啊！哎呀，師傅，你俾咗先啦。我俾啦。報警咯，我冇錢俾你。報咗咯。又報我你報嘅咩？柒頭。哎呀，屌你老味，個人你好撚醒啊！阿 Sir，屌你又屌喺度。又嗌過屌你老母臭閪啊我！阿 Sir，屌你老母臭閪而家！屌你老母咁乜撚嘢事啊而家！嚟啦，得啦。屌哎呀。你老母我揸的士我屌你老母我收你起呢度滾啊！俾我講啊！